大家好，又係我啦，VV 妹妹。今個星期我又喺度講廢話啦。呢一個廢話個 topic 實在奇怪㗎。啲人成日話，如果今世做得太多壞事嘅呢，下世就會做畜生。我有一隻貓，有一隻狗，我要做多啲壞事，因為我屋企嗰兩個畜生呢，好命過我啊！咁我哋睇下我隻狗狗同我隻貓貓個生活係幾艱苦啦，又冇錢啊，食谷種啊，要瞓天橋底啦。咦，Lulu，俾我睇下，都好耐冇買公仔俾佢啦，唔買公仔俾佢又好似好慘。煎緊三文魚。哥，你呢要唔食啊？琪琪，唔鍾意魚，唉，邊有貓唔食魚？呢隻貓，哇！你睇下我兩個 BB 仔，真係慘，慘絕人寰。唉，咁你同我講，做隻貓做隻狗，不做人類，係咪好啲呢？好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啲人成日話今日